喂，大家好啊，大占。大家好，我係 Jimmy 仔。咁最近我哋個 channel 咧俾 YouTube 逼遷啊，係啊，大咁啊話我占哋大占嗰晚就遭遇暗湧啊，重複內容，咁就重複踢咗去即係冇盈利伙伴計劃裏邊，咁係即係所有片咧就冇晒收入啦，廣告費啊，會員都冇晒啦。因為如果聚到我哋會員嗰啲咧，即係咁點算係會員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都唔識啊。即係如果係驚亂扣錢咁樣咧，咁應該退出嘅，係係啦。即係咪退出咯？我都唔知點樣回翻咧。我就睇啲 YouTube 嘅條款咧，就會話到時係即係如果成個會員頻道係關閉嘅，其實會退翻俾啲人嘅。咁我覺得關閉咗啊！我因為我而家係唔相信 YouTube 啊，咁我寧願你哋自己撳退出撳咗好過。係我已經唔相信佢，明啊？我俾佢扇一鑊啊！其實又話可以上訴，呃人嘅。你上訴係失敗，上訴係99%失敗嘅喎。睇翻啲即係網上邊其他尊重人博主權咯，俾人上講。訴，但係冇話上訴會成功。係咯，同埋佢拉長到90日咧，其實幾過分。喂，你7日、10日或者1個月先啦，咁有90日㗎，係3個月喎，一季喎，大係啊占，你成個春季冇咗而家。同埋佢要儲4000小時之後先至可以係即係做翻伙伴計劃裏邊。其實4000小時應該 OK 嘅嘛4000小時，我1個月2000小時到咯， ？OK 啊，咁2個月就儲翻晒咯。咁但係咁嘅話，我不如開一個新 channel，我開個新 channel 我都係2000小時㗎。呢個科好難啊，大占。係嘅，即係係會咯，會難啲咯，難少少咯，都唔難嘅，即係其實都差唔多嘅。可能你1個月定2個月啊？2個月你都600幾啦，已經可以開會員啦，600幾3、4個月㗎， 3、4個月啦。有冇咁耐？差唔多啊。我哦好記得啦 OK 先，今年嘅事咯。不過其實一個好嘅契機就係我一路都動搖，咩說書啊？唔係六合彩啊，一直都想分家啊嘛，將六合彩同埋馬分家，因為好亂啊。咁而家我可以真真正正將佢哋分家，其實係即係搞咗新 channel，可能講六合彩為主嘅。咁係因為我要儲啲時數啦，咁我都要放啲即係攞時數嘅嘢啦。咁另外嗰邊咪講馬咯，就唔講六合彩啦咁樣咯。係咁我諗住開個大先你 Patreon 咁啊，即係係講下六合彩啊。即係係因為我見到好似幾好用喎，其實。 Patreon，因為佢個佣金係平啲啊，12%嘛。YouTube 係30%嘅。我即係收個佣金，係啊，食水深好多其實 YouTube。係咁但係佢又廣泛啲嘅佢個受眾。咁我將佢轉成 Patreon，咁我哦，咪將個會費回饋翻俾啲粉絲咯。咁係我平翻啲俾你哋咯，40蚊咁咯。之前會員10優惠喎，整翻個大係啊，會員優惠咁樣咯，當。咁我就另外即係另外一個 channel 搞咯，六合彩嗰邊咧就係係。文字比較多嘅，視頻就相對比較少嘅。我仲未識玩啊，研究下先。嗰度 up 視頻會點樣啊？大占都係咁樣 upload，好似 YouTube 咁樣係你點樣整？哦，即係普通整片啫嘛，upload 啫嘛，係啊個，地方俾個 Patreon，係啊，係啦，嗯個，平台變咗啫嘛。不過咧就因為我而家教咗18歲以上先可以收睇，佢就唔俾我上片18歲以上嘅。哦，咁我睇下點樣 set 翻你可以18歲以下。 set 咗嚟嘅。我未 set 啊，係啊，而家要研究下。其實呢一個 channel 嚟，即係唔係用我內容嚟分18歲以上或以下，原來唔係一出成個一開頭 channel，已經咁樣成個 channel 已經定咗啦，嗯定咗佢個，哦原來你鹹嘅，哦原來你甜嘅咁樣咯，已經分咗鹹定甜啦咁咯，定辣啦咁咯，甜師傅辣啦，有啲啊，而家苦啊，而家係係啊苦味啊，而家為咗苦味，鹹味添啊真係，即係鹹味啊。 OK，好，咁我哋講下集啦，我哋講咗好多廢話。好咁就第5場啊，1200米，咁就4班60分至40分。係咁我揀隻新力啊，11號哦， 3檔，喂呢隻都冇問題噶啦，即係位護級馬係咪啦？係啊，即係一新同埋嗰隻啱啱木兄弟贏 Q 噶啦，即係睇下第一定第二嘅啫，呢啲馬，即係都係佢嗰手即係王牌嚟噶啦，靠佢攞埋最後一 win 噶啦。你唔會二啦呢隻，會揀咗你嗰隻啊？唔會，我都 OK 驚，先幫我2、3隻揀。好，係咁新力好勁啊，新力其實都好勤即係絕對嘅，近況良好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佢連外檔咧，咁係都可以跑第9啊，唔係9啊，輸個頸位啊，所以即係9檔輸個頸位，跑第3，咁其實好接近啊，嗰場即係搏失咗啫。咁我而家執翻個內檔，咁好有機會，即係外檔都可以放頭出上嚟啦。咁內檔更加有利添啦，我覺得超有利喎，而家呢隻3檔係啊，超級有利。咁啊守住好位咯，何明年咁樣衝上嚟咯，係係啊。
有道理啦。 1號起黃區，布文偉達，方家柏。因為呢一隻馬其實我之前都推介過兩次都輸。但其實今次個4班好好喎，呢一隻。減分啫，之前係嘛？其實跑唔到係咪㗎？嚇，應該係之前61分啊嘛，之前61分，而家即係我話之前啊，係即係之前係搏減到去4班啫。係。之前跑泥地可能，因為隻馬平日跑泥地都 OK 嘅，咁啊谷草亦都可以啊。咁當年都跑過打比啊，經典杯跑第3。咁而家竟然去到即係而家去跑到4班賽，四班真係即係英雄沒落咯。咁着數嘅呢1000米隻，着數嘅。即係呢隻馬近呢3季都未贏過啦。即係自從第一季嗰時連贏幾場之後跑打比，即係4歲開始去6歲都未贏過。咁就今次揾布文騎實好穩陣，因為布文騎3班，即係季初嗰時3班頂磅嗰啲賽事都騎得幾好。咁今次終於減到布文騎到一磅數啊，咁啊即係揾翻布文騎啦。咁絕對係 OK 嘅。同埋呢隻馬其實上2次咧，最尾都着格嘅，即係6格嘅其實。咁就應該幕後對佢幾有信心嘅，但奈何可能真係搏唔到啊，輸咗啊。咁啊減咗60分，去埋4班。呢隻馬一定要揀噶啦，咁就最尾都會着格嘅，我深信。咁就到時賠得睇下幾多倍啦，幾倍噶啦，絕對係。係咁就1號起黃區穩陣啦，布文。會唔會兩隻熱夠跑門嚟嘅喎？兩隻都入晒嚟啊，3天場次，好似機會低啲喎。我哋嘅選擇好似啊，唔緊要啦，可能爆另外2關咧，係嘛？可能爆另外2關。係啊，好，咁就第6場，係第6場好似都係4班，同一個分數啊，拆組啊，係啊，咁啊都係1200米。咁我揀11號啊，精明選擇。因為呢隻咧放頭嘅，咁啊上次用即係艾少禮啊、霍雲星嘅都用過，咁霍雲星用就因為佢贏咗嘛，贏咗俾佢再騎啦，係咁跟住換咗艾少禮就放唔到啦，咁所以今次咧就用個輕磅啲啊，喺跑馬地放，係咁啊跑翻1650就短啲，唔係1800啦。咁孭個輕磅嗰啲有機會即係入到嚟喎，你知我係揾阿黃志雲應該好易放嘅啫，對我嚟講，即係5盤子佢想要賠率咯呢次。係就唔用大師傅啦，用個牌仔，牌仔咁樣，即係要懶啲咯。咁應該10零倍，如果10倍以下唔值博啦呢隻馬，即係10倍以上可以拖。係我幾中意呢隻5盤子都似係啲手法㗎。揾阿黃志雲咯，陰啲陰啲咁樣，即係中意用阿黃志雲嘅5盤子都係啊。咁就呢一場其實大熱門可能都係潘頓同阿希斯嗰一隻，天個刑天789咯，熱門，即係個幾隻。刑天都好強，其實我都跟進咗一隻馬好耐啊，但係今次啊太熱門，所以唔揀。但係呢幾隻就中外檔喎，8、9、10檔，係即係非凡時刻12檔，揀隻係晒外檔。最外檔啦，11檔啦。新幹線12號，因為新幹線呢隻馬咧係時候贏㗎，絕對。即係偉大，其實即係今季未贏過啊。咁其實之前有2次都係跑沙田1200、1400嘛，有2次都係搏下攞下新鮮感啊。即係其實上場谷草1200咪都想搏嘅，但係田泰安騎始終爭啲咧，最尾又塞車啊，望唔到空啊，跑第5，輸2個馬位。今次再跑，雖然抽外檔啲，其實不過隻馬又唔驚嘅，後面跑咁啊。蔡明少騎咁啊，副榜都116磅。咁呢隻馬其實都黐雙搏咯，偉大我覺得今次再即係40分咁樣呢個輕磅咁啊，揀翻呢一隻新幹線，你都要交代啲馬都搏實意欲咯，都睇即係呢咁嘅混亂場合咧，即係除咗睇邊隻馬強啲之外，都係睇邊一隻馬鬥心好。布文嗰隻咧，加兜得力點睇？呢隻啊，冇諗過揀呢隻我大招，冇諗過揀呢隻。因為呢一隻馬其實啱啱去到4班咯，可能都要熱身先。佢啊贏咗場大熱門3點幾倍啊，跟住咧就跑到哇40幾50倍咁樣喎，飛喎完全，好古怪嘅啫，即係冇態咁樣，突然間。係啊，唔知點解，古靈精怪咁。呢隻馬始終可能唔知啊，都係留跑睇翻1、2、3場喺4班跑成點先再揀㗎啦。係嘅，係嘅。係啊，睇落去又似有實力嘅，係即係 win 過嘛識。係啊，大尖。同埋佢其實呢1年都冇乜傷病啊，真係唔知佢突然間即係差到咁嘅。可能太攰咗隻馬。係咯，揾得布文喎。
告東尼又係好少揾布文，即係上次咧就好似唔得啊嘛，告東尼揾布文。高多人揾布文唔得啊？係啊，上次好似介咗隻告東尼布文啊嘛。你揀嘅？係啊，我呢啲大賽嗰啲係嘛？我唔記得啦，好似係。唔好記得啦先，係啦唔好記得邊一揀完都唔記得咗點。唔好記得晒，係咯。咁就係咯，咁即係你係咩啊？死啦！新幹線12號啊， 12月新幹線，春明少我係11號精明選擇。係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跟住係第七場，第七場第七場難揀啲咯，我覺得。波隻懶馬啊，唔知夠唔夠懶添，死啦！唔知會撞添，係咩？11號喎，星火燎原哦，冇撞啊，大姐。冇撞。咁即係呢只馬，因為1200米啊，1200米咁啊，即係內檔特別醒神噶啦。咁啊，揀佢一檔，同埋咧，佢其實3分4次都近噶，輸頸位又有，輸半個馬位又有，輸2個馬位又有，其實好有機會。即係又係好似頭場嗰隻偉達咁樣咧，即係成日喺度跑啲泥地咧，搞到你以為草地唔得咧，其實唔係，呢隻唔係草地都得，泥草加鹽。咁啊，好着數嘅就係。咁呢個10幾20倍，係。如果係10幾20倍咧，我又係拖夫啊呢隻。拖夫位。係啊，即係好中意啊呢隻。即係頭場同埋呢隻我好中意啊，或者可能買條23邊啦，或者睇點啦。係。我真係幾推介隻吓。星火燎原爆呢啲噶啦，要爆就 OK。隨雨石董明朗係啊，董明朗騎功都 OK 嘅，就係咁啦。你揀邊隻？因為一場其實都幾多強馬，我先覺得，即係光輝所願呢隻絕對好犀利啊！即係猛將興一潘，你繼續騎好好，我都跟進過幾次。咁之後落號啊，10號啊，二檔啊。因為其實呢一隻馬咧，上次跑第3啊，即係同光輝所願一齊跑。咁嗰一場光輝所願跑第2啊。咁之後嗰一場跑第4嘅廚神同跑第5嘅天下寵兒咧，即係之後都贏馬啦，廚神天下寵兒。咁但係光輝所願同埋落河未贏。咁我先覺得今次即係跑完上次之後落河操練咗對版嘅，同埋繼續後尾連騎咧抽咗內檔。咁啊一開頭快就放出嚟，我覺得幾有機會。點解隻馬其實差唔多要贏噶啦？咁會唔會收夠醜啊，丁仔？唔隨怕啦。係啊，大姐，因為我見你而家隨於食嗰隻衰我先揀，即係你大家不咗熱咁樣。搏你唔信啊嘛？大家不咗熱懶啲啊嘛。其實落河都會懶，落河懶唔懶啊？留翻夏季嘅絕對。係啊，留翻夏季喎。即係我同你嗰隻都留翻夏季嘅。唔係，因為我嗰隻會懶啊，我都係會賠率食咯。但係落河應該唔會懶咯。落河都係玩噶啦，5、6倍噶啦，5、6倍啊唔抵玩啦。10倍係嘛？冇10倍喎，呢啲馬啱啱第3喎。但係其他都有啲好近況幾好喎，其實都有啲。我就唔中意啦，係啊，我覺得呢隻下季先，後尾嚟，即係會贏到睇賠率咯。係咯，即係90、80、90倍啊嘛，可以搏下。如果5、6倍就買啦。6點零、7點零應該都係嗰啲我覺得。咁我唔買啦，呢啲賠率，我一隻單棍算。咁啊，揀落河啊，10號啊。好，係1、2檔喎，我哋。好，咁跟住就第8場，咁就1800米，跑長啲啊。係。咁就嗰啲升價都好堅啦，石頭火箭咁樣，即係成日都上名啦，喺高班賽事。咁我偏偏都唔揀，揀隻春風萬里。好。係。咁呢隻咧，上次嗰個初出個走勢咧，即係再之前就即係有啲問題啦。咁跟住再出翻啦 ，OK 喎，俾我感覺幾好喎，熱咗場新喎，咁啊可以起快喎而家。係啊，咁就5歲啦，啲 feel 嗰啲都係5歲大用嘅，即係4歲都自亂少少，5歲係最 fit 噶啦。咁都5歲季尾啦，即係差唔多交代完都差不多噶啦，其實呢啲。係。即係冇乜進步啊，可以隨時退役啊，或者繼續減分跑多1、2場咯，即係 win 多2次咁咯。即係都差不多噶啦呢啲。咁就而家係5歲大熟大用噶，係要搏噶啦。即係仲留翻下季做乜啊呢啲？咁啊，今次排個靚檔，幾着數嘅，我覺得係啊。所以揀佢，起碼識贏先啦，即係好過啲唔識贏嗰啲啦。係。就係咁啦。OK。我揀啲開心勇區啊，4號。我都揀過呢隻之前。你都揀過？我都失望，係啊，所以我唔敢揀啊，告東尼。
係咯，因為呢隻馬好似又真係好蠱惑，去到71分，好似又即係幾着數。着數，上場都着數，上次跑沙田2000咧，上次咁就突然間借我哋一場噶啦，呢啲馬，呢啲馬其好蠱惑實即係有啲懶尾嘅，係啊，爛尾，嚟。係咁今次啊，抽我內檔啲3檔咯，因為近呢幾次都比較外檔啲嘅，就跑得比較唔係咁好。咁隻馬差唔多6歲，都有權執到 win 嘅呢一啲馬。咁就揀一隻開心勇區，嗯，係咯，近況又幾好咁樣。不過告東尼啲馬都有少少難揀，真係好難揀啊！今季係係啊，係啊，唔識揀。不過都係希斯同埋告東尼揀，其實兩隻都難揀。因為建測群呢係一隻開心勇區，見一陳永建測群有上博星期咗多次貼一隻嘛，啦，係咯，係啊，跑得太勁啦都喎， 2選1噶啦。咁諗下， 7日啫喎，我就唔推薦啦，真係，因為我上星期就揀一隻啊嘛，係啊，上星期係嗰時但係七日啫喎，再跑係啊喎，體力應該唔比較密掂咯，啲咯，應該大敗噶啦呢只，唔使睇啊，大敗，係，之後判佢啊，即係同埋希斯又有兩隻喺中華英雄同埋一隻建測群嘅係。即係可以咁樣嚟食你咧，咁我冇說話係冇說話好講嚟嘅。我都係搏嘅，其實因為希斯啱啱我3場咧，即係啱啱6、7、8咧，即係第7天外迎天啊、猛最興同埋一隻建測群英咧，嗯，我推介過唔止一次，即係3隻係啊係啊，有記得大先。係你今次3隻都冇揀到，隨時3隻都係入晒嚟啊！入晒啦咁你買10蚊 T 咯，單 T 咯，搏佢埋滿咯。啊，佢咁樣咁抵死咁樣3隻嘢都起晒度，我都一次驚啊過一次次買10蚊雞咯。係咯，好希望唔會啊，希望希斯咩都冇啊，到時，OK。係咁跟住就第9場，第9場即係擂台等係隻翠紅，但係我就唔睇好，因為其實即係介唔介紹？我唔要啊，你要啊？我唔要啊，大姐。我唔要啊，因為啱啱贏完啊，我都係收夠籌啊，我係留翻下季啊，即係見好就收啊呢啲馬。係係啊，仲有得贏噶嘛？使乜今季咁快用盡佢啫？留翻下季啦，即係而家咪即係搏下減分咁樣，係遊下馬可咁咯，跑下咯，睇下會唔會減得幾分咁樣咯。咁下季噶啦呢啲馬，即係一季攞翻1 win 就算噶啦，收檔噶啦，完成任務啦。係咁啊，下季咪馬主繼續擺喺你度啊嘛，你俾嗰1 win 佢啊嘛，其實唔會拉倉嘅呢啲馬，因為好穩陣啊，佢唔使搏，即係你搏咗佢咧，搏佢幾次2、2、3、3咧，佢仲會拉走反而。哦，係啊，你反而即係搏得勁，佢就拉走，因為搏親都輸嘛，換一個咯。我咁近啫嘛，咁勁咁我點解輸啊？佢又唔拉一腳，咪換另外一個練馬師咯。你反而即係講明啦，唉，我呢啲下季嘅等下嘅，咁我反而即係留翻喺度喎，唔拉走喎。 OK 啊嘛，反而係啊，即係我唔要佢啊，即係我唔揀佢，啱啱贏完。係咁我係揀隻雪擁神區，揀你嗰啲外區喎。其實我兩隻一場，係啊，好想兩隻啊，大姐，我揀咗你嗰隻係嘛？冇錯，因為雪擁神區我咧，唔其實緊要嘅你成日都貼噶啦。係啊。咁我成日都會留意啊，因為你成日都貼，知道今次會貼一隻啊，你都知係嘛？我知你一定會貼隻，你啲外區嚟嘅，係啊實貼嘅。同埋咧，我印象中好似都炒咗好多鑊噶啦，三唔好記得鑊噶啦，咁2、3鑊，起碼3鑊啊。咁多啊印象中係啊，成日唔好貼嘅你。記得啦。天外迎天同晚最興多啲嘅，萬丈興係好多係。晚最興2、3鑊到，3鑊啊，晚最興大約。咁我覺得佢即係因為其實上1、2次咧都係中外檔嘅，即係7檔9檔咁樣咧，1200米其實唔着數，一啲都唔着數。咁啊，好似我上次都係咁樣同你講，係咩？係啊，即係都第排外4啊咗，排外咗檔，外檔咗都仲4年馬喎。大姐咁你個路程嗰度走線嗰度就失咗先機啦嘛。係咁今次就唔係啦，今次2檔。係咁我覺得，喂，跑前翻個零馬位啦，淨係個檔位都已經係啊。係咁啊，守喺內欄啫嘛，順住走咯。咁啊，有位咪捐出嚟咯。我覺得呢次好好多，唔係佢好少排到咁內檔，係成日都10檔啊、9檔、8檔咁，係冇乜運啊，欠運啊。咁啊，佢上季跑嗰場1場2檔第3，1場1檔第3。咁其實係有數據嘅喎，係即係內檔係特別好嘅喎，特別醒神嘅喎呢只。咁而家2檔，即係1、2檔係最好嘅呢只。係咁冇得唔拖啊，一定要啱啊！大揀。姐隻係非常好嘅馬，非常好啊，仲要10幾倍隨時，哇！大家到爆，抵玩啊！我孖寶射落嚟都得，啊！吹風萬里射落嚟，就係整條雪擁神區孖寶，係就係咁啦。 OK。咁我話介紹我自己次選咯。北地烈馬我覺得幾好呢一隻馬，雖然啱啱贏完啊，
其實啱啱贏完之後，嗰隻馬操練都好對版，隻馬依然都狀態好好啊。同埋其實今次啊贏完之後，繼續報翻場，谷草千二米，即係啱啱贏照版主馬嗰個碗咁樣喎，路程咧好似啊，照版主碗咁樣。雖然去咗3班，但係其實隻馬今次又抽過3檔咧，121磅其實好好跑喎，我覺得好大機會喎。因為呢一隻馬其實上次即係季初嗰時贏過一次咁啊，潘頓一贏完之後，我繼續潘頓騎咧。即係繼續都想搏㗎啦，其實呢隻馬度，即係有狀態就照繼續去嗰啲馬嚟，即係贏咗繼續去嗰啲。咁好似之前咁樣報翻場沙田1200都，即係特登減分可以報沙田1200啊，或者其他路程啊，佢又唔係咁做，繼續報翻場跑馬地1200，咁我覺得幾有機會嘅啫。半爛，係咯，阿周俊樂咁樣喎，上場半爛咁食咗啊，一換即刻贏咯。係咯。咁今次幾估啊？周俊樂騎阿韓哥係咯，我覺得可以試一隻咯。而家照用周俊。俊樂喎，係咯，即係應該第3、第4嘅啦，我覺得點都跑到，所以揀呢一隻咯。2、3、4之選咯，跑第一就應該係可能大佔嗰隻雪擁神區，我覺得其他好強嗰啲馬咯，風雲武士啊、運哥八斗、翠紅嗰啲都好犀利。新馬咧點睇啊？成日跑第2喎，呢隻首飾悟空係啊，即係好似有少少收收埋埋咁樣，又唔俾你見光咁啊，成日跑到第2咁樣咯。呢一隻馬你睇睇飛數喎，踢得好好嘅其實，不過佢用巴道就唔用即係潘頓嗰啲啊，因為好多新馬中意揾阿潘頓騎啊嘛，咁啊冇用阿巴道巴塞啊，係啊，揾巴道。咁翻巴道，不過又抽一檔咁樣。呢隻馬都睇一睇飛數，到時再睇下揀唔揀。係咯，咁就有咩未來動向啊？大占未來動向，我希望即係可以恢復翻正常嘅營運啦個 channel，係因為都幾頹啊！喂，俾人抹殺晒我所有嘅努力啊，其實超級頹。加上我病咧，哇落筆打3間啊，再切埋個頭咁樣，唉，屌好啲慘。病係咪因為呢一單嘢啊？唔知係咪咧，即係影響我心情。啲咩病啊？而家係狂流鼻水咯，係啊，係好慘啊，係啊，即係驚傳染埋俾你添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傳咗俾你。我冇星期四為咗你幫我講埋大招。好，咁啊睇下大家關注下啦，即係係做咗會員嘅可以退出，係啦，即係我均真㗎，其實啊我都俾人話老實人係嘛，即係唔好刻意留喺度啦，唔需要，即係可以退出嘅退出啦，咁啊唔係退出我估咧 YouTube 都會即係賠翻俾佢嘅，我估係賠翻俾你嘅，即係睇嗰啲條款，應係啊，咁就咁好我會慘另外整個喎 Patreon 咁樣，即係睇下會唔會中意六合彩嘅人就大家一齊玩六合彩啦，因為其實我係貼六合彩比較拿手，講真。即係相比馬啊，你意思？相比馬係最近中得多唔多大招？最近還可以嘅，係即係4個半字啊，例牌噶啦，即係即係打二獎一次嘅，頭獎就冇啦咁樣咯。你翻我啲保證計劃我得喎，其實如果整 Patreon 嗰啊啲，即係保證但可能 keep 嘅場次80%係過4個半字嘅，係即係咁樣哦，都係嘅 promo 咁嘛，即因為係營賠返俾人銷咁樣都可以嘅。賠翻俾人得唔得係？因為其實我減少咗好多號碼，我啲10幾期好似都係27、28啫嘛揀。我以往係揀35、36噶嘛，唔知有冇印象？其實我減少好多，我難咗好多。係以前一半到喎，一半係啊，少少以前37揀6或者38揀6咧，其實係係1/6、7/1機會。咁我而家係即係27揀6咁樣，其實70幾分之一咁嘅機會噶啦，其實好低嘅嗰個機率。哦，係啊，咁我都即係命中率有翻咁上唔會話下號碼入嚟喎，其實 OK，我自己接受到嘅，係其實唔錯。咁有啲貼嗰啲假期咧，第2期啊、第4期咧，近排都係咁碌出嚟啊，哦，方向係啱嘅，係啊。係就係咁啦，咁啊有興趣玩六合彩嘅，咁可以支持下我咯，即係當請個 friend 食飯啫，都係嗰句。係今次啊呢餐飯就唔係50蚊啦，40蚊就啦，請我食飯。唔使加凍飲冇40蚊真係，係咯，雙餸飯唔加凍檸茶40蚊，係咯。咁啊睇下我以後有咩新搞作先，有機會即係搞掂呢個雪咗，雪點啊搞掂咗我大師回饋翻各位 fans 先得係啊。到時如果突然間時來運到搞掂晒，你翻個抽籤請食飯，大先。唔知咧，到時諗下啦。呢個雪書點樣呢個？雪書好似大先講股，停滯不前咁啊，雪書冇個乜詐騙故事冇乜 real 我講。係啊，冇即係，其實我覺得有警世嘅，即係呢啲故事，因為呃人啊，即係好多人喺度呃人呢個世界，咁其實好多警示嘅作用嘅。不過無奈就好似冇人識欣賞咁啦，你想話沉悶啲大先，可能啲都係把聲啊嘅，文言文啊嘛，
即係扮下聲咯，即係講對白嗰時。係，同埋我冇得同你講，我就唔慣啦。我又唔係我嗰個係嘛？係啊，我又唔係歐陽曼成，歐陽曼星啊，即係而家美國過嚟香港開棟篤笑啊嘛，哇，好似佢咁講英文棟篤笑講咁幽默啊，正啦，笑啦爆肚啦，即刻瘋漲啦粉絲，我又學唔到佢喎，我都佢真係一成都夠啊，夠殺啊，係啊，超級好笑，我都想撲飛添嘛，你想買啊？不過我唔識聽英文喎，又衰在，要買套餐，跟住又要買埋機場快線，明明300幾蚊票價變咗400幾蚊，好似唔好。我真係咁樣買法啊？係啊，套餐式買喎，幾衰啊！幫我搞啊？吓 Klook 啊，好似而家開始賣緊啦，13號開始賣，跟住算啦，唔買。應該多喎，因為吳彥祖啲舉手喎，即刻和應喎，哇正啊！有人即係佢嚟香港搞啦，因為第一場世界重回。因為吳彥祖話晒都係啲外國嗰啲會。係啊，英文人啊嘛，所以好 buy 喎。即係陳冠希嗰啲都係應該。黃子華都 buy 喎，同阿即係兩個合照喎，歐陽曼成同埋黃子華。Jimmy O Yang 兩個最強嘅棟篤笑喎，真係。係啊，華人嚟講，真係超級好笑。一線，大家有機會可以上網搜下歐陽曼星，超好笑。係，當學下英文都好啊，英文都可以突飛猛進。啲 get 都唔錯啊。係啊，係最搞笑嘅中國嘅廚師啊，可以炒到上百種菜式，哇，幾搞笑。係。好，咁啊，講咗咁多啦。OK，好，咁啊，多多支持啊，支持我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